唔講唔知，點解讀書嘅時候聽白噪音會專心啲呢？白噪音咧係指一啲好似下雨聲啊、海浪聲又或者風扇轉動嘅平穩聲音。而點解呢一種嘅雜音反而可以幫助我哋專心咁溫書呢？原來人類嘅大腦咧對突發嘅聲音，例如閂門聲啊、咳嗽聲啊，又或者其他人講嘢嘅聲音，非常敏感嘅，好容易被分心。但係白噪音咧就提供咗一種平穩而且重複嘅聲音背景，就好似一道保護牆一樣，將一啲零碎嘅干擾聲擋喺出邊，令到大腦咧進入咗一種放鬆而且集中嘅狀態。而如果你覺得屋企嘅環境太嘈，成日都溫唔到書，不妨試下喺網上面揾一啲下雨嘅環境聲咯，或許咁樣可以令到你進入一個心流嘅狀態，令你溫書嘅效率倍增。試下呢個係一個科學管理環境嘅小技巧嚟㗎。想聽更多嘅故事，可以致電277-8899按2，又或者 YouTube 搜尋小書屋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拜拜。